第401路金台车站前往旺角，祝您旅途愉快。死啦！我開始肚餓。喺旺角度落應該。喺旺角度係嘛？應該係。應該可以買個菠蘿包食。肚餓。點解你嘅車咁臭？好坐，好臭。臭。嗯。咩味啊？廁所啲咁嘅味。都好抿水喎。嚇？好抿水喎。去到7個半字。嗯。幾多號長啊6號。幾多5樓啊？11樓。11樓咩？哦，OK。7號長定6號長啊？居然冇人幫我啫。6號長定7號長6號。6號啊！我哋打開咗㗎。即係一波喺晒台底嗰個，條腳底。唔係啊，係右手邊第一個。係咯。嗰個係最好嘅。啊唔係喎，佢應該會 modeling 咗，應該好喎。咁我落車去買個麵包食。喺邊度買？康聯嗰啲咯，你要唔要？要。咩包？墨西哥包。菠蘿包。你要麵包啊？喂。車就有啦，麵包。我得買麵包。得唔得？睇下咩先。OK。咁有咩包先？歐美自己去上去先。簽名係咪12樓啊？唔知喎。我哋好似係咪要落翻一層啊？11樓。而家都冇啊！佢整可能有咯喎，佢而家唔model過晒啲嘢。知嘅。後面影位車長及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由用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silent mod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
知啊。應該好多嘢選擇。有冇興趣食韓燒？幾點鐘啊？7點喎，佢哋好多人。啲人未翻嚟，可以打電話訂我。喂，有冇興趣食韓燒啊？今日是吧？因為阿肥會食啊嘛，係。先訂位喎，去到你訂咯。唔係而家訂，去咗球場嗰度問下佢哋。阿肥哋。嚇？你哋再唔再去食千海啊？你想幾時啊？千海啊？要食晏晝㗎嘛？食晏晝咯。你想幾時食？睇下你哋未定啊？未定。咪帶2個細路去食啊？係啊，哦。係咯。等佢見識下，等佢搏命食。但係我有個疑問咧，就係而家係休漁期啊，會唔會海鮮又少咗？你魚啫嘛，蝦蟹都係少嘅咩？會。嗰啲蝦都係養㗎啦，佢係室內養㗎啦。多數下一站深水埗公你園，哋深水埗誒，公園。好正啊！佢有嗰啲芒果樹，真係芒果嚟嘅，啊，好食嘅嗰個，都可以㗎。我哋幾個禮拜前先食過，佢哋打煙喎。啱啊，我哋嗰次燒到我哋死人，係今晚珠海嗰度打完鋪啊，咁咧就去揾食啦。咁啊揾到一間餐茶巴士啊，好魚粥煲底，啊，打邊爐，就叫做海鮮店。咁啊入去食海鮮，佢嗰種咧就像碟計嘅，哦，分開顏色咁啊，咩女啊，三三幾兩隻水，食極都唔飽。我話你哋有面食得面，食咗啲面都話好痛。係嘅，啱喎，真係同佢食嗰度抵啦，係啊，因為佢未試過，我就同佢食下。阿周生話：哇，啲碟落到好高啊！所以你唔自助，同啲僆仔食自助餐咁啦嚇。即係等住嗰啲，算啦，都試下啦。海鮮佢哋食唔飽啊，冇乜肉。我哋已經叫一啲咧，嗰隻叫做咩龍脊牛肉㗎啦，已經係叫咗2盤。誒，唔係嗰個油啲又唔見咯，OK。10年人哋唔俾你出嘢嘅喎，咁樣俾呢啲兩本食唔掂。嗱，有冇同佢食大喜屋食魚生？冇，咁佢哋又未至於，佢哋有時去第2間啊千兩啊嗰啲。咁我話嗱，咁食幾？啊，不如咁啦，找數得。愛嚟㗎，佢哋話：咁我哋放冇蝦都得嘅。隻眼咪隻。跟住話，一係咧去超市還嘅，去超市買嘢，再轉貨。去買啲乾麵。哎呀，講講。嗰日嗰2隻餸真係食唔飽，因為咧亞馬海鮮係唔夠皮喎。咁你著碟攞嚟好多碟啊，即係10幾碟10幾碟。哦，係。咁嗱，收尾第2日咧，第2日我哋食韓燒啦，咁仲唔抵喎？食得多平常，因為多啲肉啊。係啦，肉又多，好食。嗰間我哋食過嘅，同樣係嗰個大。咁因為我哋食翻上次燒多，所以係嘅，佢哋做嘅。佢哋食單，佢哋燒細，佢哋食
呢個，等佢食翻就冇咁流咯。其實佢唔好食咁多尿酸。我仲要睇下而家梁天軍去唔去啊嘛？你估淨係嗰兩個書我係淨係兩個書。係咯。你唔使計啊！你唔可以計幾多歲嘅，因為佢哋細嘅有計高度嘅。計高度？係啊，有計高度㗎。計歲，你計度高度㗎，邊樣先係邊樣計㗎16歲以下會唔會貴？唔會16歲啊，傻嘅，13歲已經成同你。佢哋會計高度嘅。嗱，一係咧就星期三啦。但係我哋冇嘢做先。可以食完先，然後買嘢。等我問下你哋得唔得先？你哋得唔得晏晝？應該得嘅。應該冇嘢啦，晏晝可以我哋耐啲喎。咁點啊？佢哋走先啦，我哋食。可能佢食足幾個鐘咯，即係點解唔好自己食？唔係長俾你好似4個鐘啊，4個鐘好食，你食唔到咁耐。但仲要上樓梯度位。城巴口岸小城5加1層優惠升級加碼，將會第2期應該有位㗎。但係如果24唔得，你哋幾多個啊？你留翻禮拜3啊，多數得嘅，因為禮拜4、5嗰啲可能打波嘅。咁咪7月1啊，聰明翻嚟就約咗。7、1唔好啊，10忙都得啦。但3號你哋又打幾多波㗎？2號就禮拜5啊，3號係。係啊。禮拜3就好啲。最冇波打禮拜3號。禮拜3、1號約咗聰明，公眾假期。都唔好啦。咁咪係咯。我哋都會打波。星期2你哋又要打7、1回歸啊！哦。但係30號你即係星期2你哋又打羽毛球啊？星期4啊，你有冇波？你有冇屋場打波？同一場啊！等3號先打，book 少一日。等我揾到。揾嗰個禮拜5啊嘛。我一陣間上網。哇！呢個順長只好耐嘅時候我應該彈俾一飲者講俾聽，我哋唔係好多人嚟打，佢哋話嚟打可以嚟打。你講幾時啊？禮拜5咯，下個禮拜5咯。但佢個老婆好似唔係好打嘅。係啊，佢老婆唔叻嘅，佢老婆唔係好玩嘅。唔係好識打，不過開始學咯。咁又唔係打咗好多喎。佢唔夠氣力打咁耐。係啊。
哦。下一站高邮街街市旺角道。係咪喺旺角道落㗎啦？而家落㗎啦， OK，轉埋彎先係啊，旺角道啊。咦喂，咁你唔好食成個瓜喎，一半冇啦，一半。食飽咗間料食飽先。行啦，係啊，Station， 下一站丰台街先达广场第2号旺角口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為了安全點，必須得到有往下邊方面的安全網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
路线，下一站是引导港湾豪庭。下一站南昌公园。東京關西到九龍法院大樓 Next stop, Horikoku Stage, Tokyo Street, West Harmony Local School。下一站，海达村东京西九龙法院大樓。
些時，請準備齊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平花，拜拜。Please make sure you locate your